Hello，歡迎大家翻到嚟 Sometimes Lab 嘅 channel 啊！喂 ，Kelvin 啊，今日藍色大晒冷，星塵沙金石嘅 Venezianico 係啊，大晒冷，一家大細翻嚟，係啦。咁其實咧，因為佢有新成員嘅加入啊，咁啊有一隻新嘅 SNL 嘅沙金石鏈出咗嚟，所以我哋將佢全家都召集埋一齊啊！係，哇！呢個 SNL 即係上次嗰個兵工廠啊，個靈感嚟自兵工廠嗰系列，係啦。呢一隻兵工廠嘅沙金石咧，其實今次咧都有少少改動嘅，比起佢之前嘅其他成員。因為今次又多翻支秒針啦，即係品牌回應翻啲客戶嘅訴求咧，呢個系列多翻支秒針。咁但係佢成個殼、成個設計咧，都係保持翻呢個系列應有嘅特性嘅。香港人即係每一秒都好珍貴，睇埋有幾多秒。係啦，你記唔記得呢一隻殼其實佢有啲咩特色嘅嘢啊？嗱，即係先睇個即係呢個兵工廠啊嘛，係咪？記唔記得外圍呢啲咁嘅坑紋啊？係啦，呢個圈啊，係啦，就呼應翻咧嗰啲兵工廠個建築上面嗰啲，你見到嗰啲特色啊。係呢個簡單啲，我哋叫佢做一個coin edge bezel 啦。咁其實呢一個系列最有特色就係嗰個厚度啊，因為佢用嘅係 Minolta 903個機芯，所以可以做到呢隻錶非常之薄。同你一樣，做人都好有厚度啊。係啦，係啦。咁咧，但係咧呢一個咧個錶面其實同之前隻 Ultra Black 又有啲唔同喎。因為之前嘅 Ultra Black 個錶面係乜嘢都冇嘅。係啊。你有冇留意到呢一隻佢又多翻啲咩？除咗多秒針之外，啲星塵啊，星塵之外仲有嘢多嘅。係咩？多翻啲 index 啊。哦，係啊。係咪 OK。因為 Ultra Black 係冇 index。係喎，Ultra Black 係 Ultra 啊嘛。係啦。黑到 index 都冇啊嘛。冇錯，呢隻係有翻個 index。OK。咁但係整體咧，佢呢隻錶都係同之前隻 SNL Ultra Black 差唔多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呢一隻因為有星塵、有沙金石嘅效果，就比較感覺上 fancy 啲。嗰隻就真係比較簡約啲。係。不過咧，我覺得沙金石嘅系列咧，即係以Venezianico嚟賣咗咁耐咁受歡迎咧，可能好多啲讀者啊、啲 fans 們咧，其實唔知沙金石嘅來源係乜嚟嘅喎。係啊，呢個就真係要靠你解讀一下啦。嗱，其實沙金石咧好得意嘅，呢一個沙金石呢個 term 其實咧，據說咧係源自於17世紀嘅威尼斯嘅，好勁嘅。其實點樣發現咧？嗱，意大利文沙金石咧就叫做avventura 係啦，咁嘅意思其實係指一個即係偶然嘅發現係啦。咩意思咧？就係咧，原來當時威尼斯嗰啲玻璃工匠咧喺偶然間咧就咧整到呢個石出嚟。點樣整咧？就係咧將啲銅嘅碎片倒入咗喺啲藍色嘅玻璃漿裏面，咁然後銅嘅碎片咧就會結晶成為咧，你見到咧一點一點咁閃爍嘅呢啲嘅即係沙金石啦。所以呢一樣嘢其實都係真係都係源自於意大利。係啊，咁用翻喺意大利嘅品牌又比較吻合。其實真係啱晒啊，係啊，同埋你唔好睇少喎，你整咗個沙金石出嚟，你仲要變成咁薄嘅 dial 咧，其實佢話你媽要嗰啲橫切面咁片，逐層片，而又均勻好睇，其實成個技巧係唔簡單。佢咧聽聞係要好慢，係要好有耐性先整到嘅。其實沙金石即係沙金石、星塵鏈呢啲 Venezianico 之前佢都出過好幾個款嘅。趁住佢有新成員之下，我哋又攞翻啲舊成員介紹翻俾大家睇下。好啊。其實有兩 pair 嘅，一 pair 係比較 classic 啲嘅，係最早期出嘅。呢啲係 exactly 可以做對標噶啦。係啦，一隻就係40mm，一隻就36mm。不過上面係冇 index 㗎。冇嘅，呢個係啦，非常之簡約嘅款式嘅。係啦，好清嘅。另外嗰對咧就係潛水款嚟嘅。係啦，呢個亦都係都有1-2年嘅時間啦。如果42mm呢隻，係啦。咁另外一隻就有39mm，呢個潛水款，因為呢一 pair 咧，佢係200米防水嘅。另外佢嘅潛水標圈咧，仲係一個烏鋼圈嚟嘅。咁啊係啦，其實如果你講到呢個沙金石星塵系列 Venezianico 真係好多選擇俾你。起碼呢度你見到都有3 set 啊，有阿爺阿嫲，有阿爸阿媽，再加埋有新生代。所以如果你要揾一隻沙金石嘅，其實真係唔同嘅形態都可以俾你有唔同嘅選擇。係，不過講咁多無謂，你要上嚟試下，你就知邊隻啱自己㗎啦。